概就係、你覺得布萊希特即係、之前有位德國老師啦，佢嚟到香港就即係上一啲布萊希特嘅課啦，咁都大開眼界嘅，即係佢講嗰啲嘢係，咁你都見過佢同佢傾過偈，佢都比較年，其實40幾歲嘅導演啦，咁佢都話而家喺德國已經都冇人做布萊希特㗎啦，咁啊布萊希特都係歐㗎啦，喺德國，咁但係佢都堅持做。咁你話而家做布萊希特就對佢嚟講，要用一啲新啲嘅方法啦。咁你覺得而家布萊希特喺而家我哋即係香港呢個狀態啦，甚至係即係之前做變天嗰陣，可能都已經進入呢個狀態啫。香港，咁你覺得而家現代劇場，你覺得即係我哋而家其實生活都好疏離㗎嘛？即係再加埋網絡嘅出現，其實係即係。疏離效果或者布萊希特講嗰、那個即史詩式嘅劇場，你覺得而家仲係咪可以發揮到佢作用？我哋係可以做布萊希特 without 攞住布萊希特嘅招牌。我而家做緊布萊希特，即係我唔係真係做一個布萊希特嘅戲，三件事歌劇或者高加索。如果咁樣咧，就比較真係好即係搬過嚟。反而我哋可以用我哋自己創作，但係用一啲布萊希特嘅 idea 或者一啲方法嚟做。譬如你講而家香港嘅狀態，即係如果你要好 sentimental， 有當然有啲劇場會咁做啦。但係好反映現實咧，但係個現實就荒謬到咧，你係劇場都不及現實荒謬，咁你劇場點樣處理咧？咁所以其實我嘅諗法就係、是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先俾觀眾某一種荒謬感或者一種假嘅感覺，一種係而家係做緊戲嘅感覺，然後慢慢去到一樣嘢個狀態咧，就係、是、其實有啲真的，即係點樣喺個假嘅世界裏邊、荒謬嘅世界裏邊揾到啲真嘅嘢出嚟。咁呢個亦都係呢個戲嘅 idea， 即係我哋唔能夠。反而我覺得而家用布萊希特啊、蘇黎效果個假，反而係好假，因為我哋係咯，好似你頭先咁講，我哋同個社會啊各樣嘢都覺得好假啊，啲嘢都 non-comprehensive， 即係冇辦法理解嘅啲嘢。咁反而點樣劇場個作用就係唔再係反映現實，或者係令觀眾疏離去思考佢嘅現實，因為。我想香港現在的觀眾都思考了很多，反而是怎樣去找回一些真的東西，在假荒謬之中告訴你那些是假的，那些是荒謬的，那在過程之中怎樣找回一些真的東西，反而這件事我覺得在這個戲想做。